好，跟住落嚟咧，我哋係介紹點樣新增一個產品喺 product 咧嗰度咧，我哋會揾 add new，撳咗落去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開始新增一個產品啦。咁我依家續落嚟咧，我會用一個我已經做好咗嘅 sample 咧介紹俾大家。咁呢個 sample 入邊咧，其實你一開始嘅時候，你會見到3個掣，一個叫 catalog， 一個叫 virtual， 一個叫 downloadable。catalog 嘅意思即係話咧，其實我唔會喺度咧做交易嘅，我會人哋詢問我電話啊或者各方面詢問完之後，大家去再 make deal 嘅。virtual 咧即係話其實嗰樣嘢係唔需要寄出嚟嘅，而 downloadable 咧就係譬如話我係買一啲電子書啊嗰類型咧，我就可以用 downloadable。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就寫上我哋呢個產品嘅名稱啦，再嚟就係寫價錢。咁如果你話我想有個 discount 嘅，咁我喺隔離寫翻啦。譬如話呢間 sample 入邊咧就係話68同60蚊嘅分別。跟住落嚟咧，我哋寫翻一個短嘅敘述。再嚟咧，我哋寫翻一個詳細嘅描述呢個產品啦。譬如呢個產品咧，個 brand name 咧就叫 Waterman。好啦，喺右手邊，我哋咧就會有可以輸入啲圖片。再嚟嘅話咧，我哋分翻類，佢哋到底係分邊個類別嘅咧？如果呢度都冇類別嘅話，其實你可以自己加入去嘅。咁你只要 click 翻呢一度咧，你就可以加到入去啦。而呢個屬於咩嘅 brand name 咧？如果呢度冇嘅話，你都可以加入去啦。我而家加咗一個叫做 Waterman 嘅 pen。跟住好啦，我哋加啲 tab， 呢啲 tab 係方便人哋去揾到我哋嘅，所以咧，你盡量就係將同呢個產品有相關嘅，例如好似我呢度咁樣，我係一個 ball pen 啦，我係一個書寫工具啦，我係一啲嘅日常生活用品啊，咁樣你可以寫清楚佢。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去針對呢個產品咧嘅一啲更加詳細嘅設定。第一個就係 inventory， 就係話呢個存貨，你可以輸入你嘅 SKU， 你嘅產品編號啦。跟住你有冇存貨啦？我呢個存貨係4個，你容唔容許會補貨嘅？如果容許補貨嘅話，咁係咪俾人超買咧？呢啲你都可以設定佢嘅。第二個就係話一啲 shipping，你要將你嘅產品嘅重量寫上去啦。好似我而家係1kg，你嘅長闊高，再嚟嘅就係你嘅 shipping class。我而家係只係一個細細件嘅產品嚟嘅啫。跟住一般嚟講，我要用幾個時間呢？其實1至3日就完成噶啦。好啦，跟住咧就係一個屬性嘅增加屬性啦。呢個大家都可能好少會用到嘅。再嚟嘅就係話到底會唔會係介紹埋其他嘅相關產品？譬如話我賣筆嘅，我會唔會賣埋擦字膠呢？跟住就係話到底我呢一個嘅產品會唔會喺銷售政策上面有一啲特殊嘅改變呢？會唔會係要新增一啲特殊嘅條款入去呢？最後咧就係話我容唔容許呢個產品俾人做 review 咧？咁呢啲嘅設定咧都可以寫晒喺同呢個產品入邊嘅。最後咧我哋就撳 submit，咁就完成噶啦。